Hello，大家好。近排咧係咪留意到我個 channel 裏邊多咗兩隻貓貓咧？其實呢兩隻貓貓陪咗我大概差唔多7年噶啦。不過咧，我近排拍得悶悶地，都希望咧介紹俾你哋大家識下。Hello，其中一隻貓貓，呢一隻就叫小 K 啦。佢係男仔嚟嘅，咁樣咧佢7歲噶啦。而家希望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佢嘅生活點滴，希望大家鍾意啊！呢一個亦都係7歲嘅姐姐楠楠，佢咧比較怕醜嘅，同埋咧冇咁黐人，佢好多時候都唔係好上鏡嘅。有興趣嘅朋友仔，如果都想留意我呢兩隻貓貓嘅，繼續留意我嘅 channel 啦。拜拜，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、like and share。